莊士敦道呢邊咧有纜車嘅，我見到有個街市嘅，所以我走入嚟。好靚啲花，都係啲排檔嚟嘅喎，啱啱開檔。咦？有間咁嘅點心喎。啊，好似幾靚喎！阿達通卡喎，頭飾。其實聞到好香嘅花味，真係買花呢度幾靚喎。好靚喎，70蚊一包。因為就嚟新年啦，所以好多啲新年嘅嘢喺度。入邊內街啲鋪頭都係賣緊花喎。咦？呢邊有嘢食嘅喎。零食左右兩邊都有喎，呢度分叉路嚟嘅。哦，行到十字路口喎，兩邊都有嘢睇喎。好得意啊！啲馬仔好得意啊！冇事。哇，好靚啊啲花！呢啲應該係湯包嚟。唔行啦，原來呢度都有賣雞蛋嘅，一直行落去都有嘢睇嘅。永遠都咁多人㗎嗰間嘢。呢度識嘢，你識佢嘅？哦，我行翻轉頭啦。應該未有菜賣添。新年衫，妹豬着嘅衫。哇！呢邊有分支，好大。